估到你喺呢度噶咯，驚個女知道你一出院就喺度做嘢。我已經好翻晒㗎啦。我同阿女啊接你出院係希望你可以喺屋企多啲休息啊嘛。琴晚你先答應佢話 work-life balance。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啊？做嘢唔好咁勤力得唔得啊？邊有女叫媽咪偷懶㗎？我咯，我想你陪我多啲啊！而家咪陪緊你咯。唔夠啊！咁你想點啊？要一齊去旅行先計咯。plan 下啦。係咪你教個女㗎？係咪你兩父女教埋嚟一齊逼我放假？唔使教嘅咩？係人都知道阿言官唔上飛機都唔會抌低啲嘢做嘅。咁你睇下，我而家唔係飛機，我可以做嘢啦。好啊，咁你唔食㗎啦，係咪？嗱，掛住做嘢，我食晒佢㗎啦。俾個大嚿你啦。哇，多謝喎。喂 ，Helen， 吓？你個女仔唔見張支票？咁你下個星期會翻嚟㗎嘛？係咪？嚇，咁唔緊要，到時我哋再抽個時間出嚟，我再寫嗰張俾你啊。OK，拜拜。其實 Helen 對 Tracy 咁過分，你仲諗住見你嘅前妻，你唔驚 Tracy 嬲嘅咩？我冇講過，啲錢銀嘅嘢都係搞清楚好啲。如果佢專登喺加拿大翻嚟香港，只係為咗拎張支票咧，唔該你叫佢可以唔使翻嚟。你攞個電話俾我。匯豐卓越理財嘅環球帳戶服務提供一站式嘅管理，喺網上理財接通咗各地嘅匯豐戶口之後咧，一次性登入就可以睇晒你全球各地嘅匯豐戶口。Very nice。如果需要轉帳咧，都唔使自己去分行嘅。嗱，你睇下，用個 app 就可以即時免費轉去海外你自己或者仔女，甚至乎親友嘅個人匯豐戶口啊！使唔使特登翻嚟啊？好方便。同埋咧，我應承咗個女今年暑假會同佢去旅行嘅。記住用呢一張匯豐卓越理財嘅信用卡，用佢嚟 book 酒店啦、機票啦，有低至800折嘅折扣。簽滿指定金額，仲高達3500蚊嘅獎賞錢回贈添。到時又可以換張雙人嘅來回機票啦。